灣區買樓就揾大佬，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啊！我係 Rocky 大佬，今日咧嚟到我哋一線臨心嘅秋谷康城啦。咁今日咧都係話介紹一套帶裝修，跟住大部分家電嘅咁樣一套房啦，裝得係非常之靚咁樣一套房嚟介紹俾大家嘅。唔到70萬就可以買到3房2廳2衛咁樣嘅一個情況啦嚇。咁簡單介紹下呢套房嘅一個基本情況。咁呢套房咧係一個低樓層嘅，咁呢個小區咧叫做秋谷康城嘅。咁我哋嘅積數咧係93方，依家嘅售價咧係666000蚊嘅，圍翻個價單咧係7100蚊，帶精裝修啊！咁我哋可以睄一眼嘅呢個情況先啦。咁首先我哋睇翻我自己屋內啦。咁簡單嘅所有嘅你需要嘅家私啦，跟住我哋嘅茶几啦，呢啲嘢其實基本上已經齊晒㗎啦。我哋再添置幾樣家電咧，就可以直接拎包入住㗎啦。甚至乎頭先我哋睇過㗎啦，連被鋪都有埋咁講。OK 啦，咁我哋而家咧由門口開始同大家嚟簡單咁介紹下呢套房先。我哋門口由門開始啦，係比較實淨嘅一個防盜鋼板門啦，再加埋我哋嗰個指紋密碼鎖啦。過到嚟咧就係我哋嘅電箱啦，同埋我哋嘅弱電箱嘅。成間屋嘅燈光咧，我覺得做得係甚合我意㗎嚇。咁睇翻呢啲氛圍燈啦、射燈啦，做出嚟嘅效果咧係比較柔和、比較舒服嘅。行嘅咧係一個意式輕車風情嚇。OK， 咁入到房之後咧，呢個位置係我哋可視對講機嘅裝機位置啦。咁到時我哋嘅物業會幫手裝翻㗎啦。咁呢邊咧係我哋嘅開燈位啦，全屋嘅電掣開關，出門咧撳一下，成間屋嘅燈全部熄晒㗎啦。OK， 行到過嚟咧係我哋一個做出嚟嘅一個鞋櫃嘅，我個人覺得係啦，睇下先。係嘅，呢度咧係可以擺到鞋啦。咁中間呢個位置咧，平時話你車鎖匙啦、屋企鎖匙啦，係嘛，仲有啲咩細細哋嘅雜物啦，可以擺喺呢個位置啦。咁上高咧係可以擠啲雜物㗎啦，係嘛，睇落咧係比較一體化比較強嘅。咁成間房咧配合上嚟咧睇落比較舒服嚇。行過嚟咧就到我哋一個餐廳位啦。餐廳採用嘅係呢種微晶版嘅台面啦，咁加上4張係嘛真皮座椅嘅凳嘅。咁過嚟咧餐邊櫃啦，下邊係收納空間啦，上邊係展示空間啦，側邊咧都係收納空間嘅。咁呢個空間嘅利用率做得非常之高啦。呢個燈咧睇落都比較舒服啊，雖然唔係特別貴嘅嘢，但係咧配合上嚟咧就俾你一種比較高級嘅感覺啦。好，行過嚟嗱，呢間廚房我真係要講㗎啦。嗱，各位朋友，如果你係好中意煮飯嘅，呢間廚房夠唔夠大先？阿大佬咧係之前見過咁大間嘅廚房咧，基本上都係150方以上嘅房入邊先至有咁大嘅廚房嘅啫，係嘛？如果你中意展示廚藝，呢個地方啱晒你啦。加埋咧，我哋開嘅明窗非常之大個㗎嚇。嗱，操作空間、操作台炒菜係嘛，18般武藝你喺度 show 晒就 OK 㗎啦。好，行過嚟，行到過嚟之後咧，嚟到我哋嘅一個廳位啦，93方咧，我哋嘅廳位一個開間咧係做到個3.7米上下嘅。我哋嘅 sofa 啦，加埋我哋嘅一個背景牆啦，加上我哋嘅電視背景牆啦，全部都係完全做齊晒。風格咧都係吹一個意式輕車風格啦。咁採用嘅顏色咧都係呢種深棕嘅一種感覺啦，比較沉穩啊，比較奢侈啲係嘛。坐喺度俾大家睇翻下呢個整體嘅比例係比較舒服嘅，基本上做到一個拎包入住，非常之過癮㗎嚇。嚟翻露台同大家簡單咁介紹下呢度。OK， 嚟到我哋嘅露台位啦。首先我哋呢一棟咧係個7棟嚟嘅，7棟咧係屬於一個樓王位嚇，同大家講聲。秋谷康城咧7棟係樓王位。咁我睇翻我哋嘅正前方係我哋整體個花園，我等於係環抱住呢個花園嘅。咁花園話好似啲綠植啦、樹啦係嘛，種植得都係錯落有致咁嘅感覺啦。俾我感覺依家係冬天啦，咁如果話你到春天啊、夏天呢啲時候咧，佢會更加鬱鬱葱葱嘅感覺嚇。你嘅正前方咧其實係我哋一個水謝造景嚟嘅，咁依家係未放水嘅情況下，等到夏天嘅時候放完水之後，門前有水咩啊？風生水起啊嘛，係嘛？望翻我哋整體一個樓間，佢係做到100米以上嘅，係嘛？整體個空間感係非常之足、非常之舒服嘅。咁我哋出到門口就有巴士站。咁我哋如果係去搭巴士去我哋嘅一個沙田站嘅話咧，整體所需時間20幾分鐘左右，非常之快且方便嘅。另外一點咧，如果你係想坐西湖出行嘅巴士咧，其實呢度門口咧都有呢個站點嘅，但係具體嘅位置咧，你可以嚟問我嚇，我可以 send 翻一個最具體嘅位置俾到你。咁我哋都係一個18個8就可以去到深圳嘅各大口岸，非常之方便。咁整體個交通嘅配套係好方便嘅，因為我哋正門出到去咧，咁就係石化大道噶啦，係嘛？石化大道就知啦，大家大亞灣主幹道係嘛？
都係話我哋整體一個交通嘅情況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睇翻我哋自己嘅一個生活配套啦，我哋落到樓下，基本上你如果嚟到你可以睇到噶啦，我哋樓下整體一圈嘅鋪頭咧，全部都開晒嘅，基本上你食嘢買嘢咧，全部都係滿足到，生活超市呢啲全部都有齊啦。另外咧，我哋喺呢個位置，其實感受上咧係非常之安靜、非常之舒服嘅，入住率都非常之高嚇。OK， 我哋行翻入嚟睇翻我哋生活區。OK， 咁向前行咧就係衛生間，咁我哋有2個衛生間，咁我哋工位呢邊咧依然係用嘅即係踎坑啊，踎坑唔中意可以換，咁你嘅成本可能就係1000蚊以內嘅，好簡單可以換嘅嚇。OK， 過到嚟咧就係我哋嘅第一個睡房，咁呢一間客房咧，我睇到我哋呢個位置咧係做咗一體式嘅呢種衣櫃加榻榻米，利用埋個飄台位，顯得呢間房無情情大咗成2個方嘅，係嘛？咁樣睇落嘅話咧，就一體化係非常之強嘅。側邊呢度咧做埋一個書櫃啦，一個書台啦。屋企如果有小朋友或者你係需要用電腦嘅，呢間房啱晒你啦。OK， 向前行到我哋嘅第二間睡房。第2間睡房亦都係到頂衣櫃一體成型啦，咁側邊咧1.5米嘅床加床架，隔離咧有我哋嘅一個床頭櫃啦。呢個方向望出去視野都算係比較開揚。你要記住，我哋而家係一個低樓層嚟㗎，所以話我哋所處嘅位置本身視野非常之唔錯。OK， 行過嚟到我哋嘅主人間，嚟主人間採用咗1.8米嘅一個床架加床褥啦。咁呢一面咧做咗一個整面牆嘅係嘛衣櫃設計。顏色配套咧都係有考究嘅，睇翻我哋上邊嘅呢個小長燈啊，平嘢但係好靚仔，係嘛 ？OK， 行過嚟到我哋嘅衛生間，3段式乾濕分離冇走雞㗎啦。咁睇翻呢邊咧，其實我哋入邊咧仲有啲可以俾我哋擺沐浴露啊、洗頭水啊、洗面奶啲地方係嘛？呢啲空間都係留足咗嘅，加上我哋嘅2段式嘅一個隔斷啦，做齊。其實呢個衛生間咧，我覺得係真係好過我哋工位嗰邊咯。呢間房咧真係比較討好我哋嘅業主㗎嚇。咁再行過嚟，我哋呢邊咧主人間亦都係朝翻個南向啦，跟翻我哋嘅主露台嘅景色嘅。望翻出邊咧，依然係我哋嘅水謝啦，同埋我哋嘅花園啦。整體嘅視野非常之通透，流翻過嚟下邊睇落咧，綠化亦都非常之唔錯嚇。OK， 咁我哋呢間房咧就由頭到尾講完咗㗎啦。咁而家行翻出嚟，再做多一次總結。今日介紹嘅呢套房咧，一線臨心。70萬以內就可以買到一個3房2廳精裝修嘅，你唔使再花心機去做任何嘢，你基本上就入啲家電就可以拎包入住㗎啦。咁呢套房咧，即數咧93方，咁我哋而家嘅總價咧係666000蚊，亦即係話我哋個價單係圍到一個7100蚊嘅啫。你覺得抵唔抵咧？我覺得算係咁上下，我覺得 OK 嘅，係嘛 ？OK， 咁如果大家係感興趣嘅話，中意呢個景嘅。中意呢個通透嘅感覺嘅係嘛？中意呢個靚仔嘅裝修嘅，可以快啲聯繫大樓啦。咁呢套房咧在售中嚇，如果聯繫到我係嘛，我即刻帶你係嘛，睇完之後我哋再決定買定唔買啦。OK，咁呢期咧就做到呢度。如果感興趣，快啲聯繫我啦。下期再見，拜拜。